阿伯吉啊，我係阿詩，我老公而家肚餓啊，想食啲嘢，咁啊我就喺廚房度湊下啦，就睇到有 Parmesan cheese 啦，有少少 sunflower seed、pumpkin seed，有叉絲，咁我就溝埋佢，溝埋咗咧，就咁樣一個匙羹擺喺我個 baking tray， 就擺喺嗰個焗爐，就焗佢160°C 10分鐘。簡單、健康、好味，好過佢啊！走去71買嗰啲唔健康嘅snacks 啦，慳錢。嗱，一開咗焗爐咧，聞到嗰陣味咧，哇！就想即刻食噶啦。嗱，啲油咧你就睇到啦，係嗰啲芝士嗰度嚟嘅。嗱，係咪好靚咧？好好食咧！我老公而家忍唔到啊，等佢5分鐘冇咁熱啦，你就咁樣攞咗出嚟。嗱，有啲 baking tray 咧會黐底嘅，咁啊會黐底嘅話咧，你就要擺少少油，或者你可以用 baking paper 先擺你啲嘢去焗啦。咁係咪好味咧？咁啊，老公又開心，我又開心，又慳錢。